上有古人智慧，暢談今古雙輝。一點詩情畫意，無限前言哲思，有朋城古風來，不亦樂乎。報上名來，廖舜熙、曾嘉敏主持，似是古人來。歡迎收聽《似是古人來》，我係嚟自文教組嘅曾嘉敏，喺我旁邊繼續有廖舜熙博士，廖 Sir。各位聽眾大家好。哎呀，廖 Sir，你真係風塵僕僕啊！啱啱帶完隊同啲學生遊覽完神州大地，就趕翻嚟同我哋錄節目。今次你又有啲咩嘅行程呢？哇！今次啲行程嚟嚟去去都係風雪漫天啦，係咪5000米高峰咁啦？板寬嗰班學生仔咧喺個旅程裏邊咧，一有時間咧，唔係唱 K。就打下機咁樣。啊，孔子咧就認為咧呢一個整天吃喝玩樂啊，心無半樣嘢可做咧，就實在太不像樣啦。《論語》佢講噶嘛，飽食終日，無所用心，難以哉！不有博弈者乎？意思就係你飽食終日，乜嘢嘅行為咧都唔用心咧就唔得嘅。玩下係可以嘅，不如玩下捉棋啊，咁樣。孔子認為咧下棋提升活力啊，培養興趣之效噶。哇，捉棋呢啲真係童年回憶嚟噶。你對上一次捉棋咪就喺旅程當中同啲同學仔玩下咁樣啊？係，好似都係小學啊，仲要係小學有玩過嘅，都係一小息嘅時候捉下啲鬥獸棋啊、象棋啊、盲棋啦，咁啊捉到老師嚟咧都繼續嘅。哦，咁啊講話時話棋啊，我哋好多種啦，我哋細個玩嘅都各式各樣啦。喺中國嚟講，棋係幾時發明嘅咧？咁呢個你真係冇一個好權威嘅文獻技術嘅。咁而家講嘅弈棋，即係捉棋啦。咁究竟係捉啲乜嘢棋咧？嗱，根據呢一個左傳咧，佢又咁講嘅。佢話咧，弈者舉棋不定，不勝其餘。意思就係話落棋嘅人咧，如果拎住隻棋個主意唔定嘅咧，就好難戰勝對方啦。當中嘅弈咧，應該就係指圍棋啊，舉棋咧，應該個棋咧都係指圍棋嘅。但係亦有比較現代嘅張如安先生喺佢嘅巨著裏邊咧，就認為咧先秦嘅時候咧，棋係專指博棋而唔係圍棋嘅。所以喺古代咧，棋咧好可能係指圍棋，大家都知啦，或者係第二種喺先秦嘅時候好流行嘅博棋嘅兩種棋嘅玩法嚟嘅。我對棋嘅認識咧，亦都係嚟自於初中嘅。第一咧，就我父親咧就好中意捉呢個中國象棋啦，所以咧以前咧都有試過同爸爸對弈嘅經驗啦。但係我更深刻嘅咧就係我初中嘅時候咧就學過一個咧二子學弈嘅故事，就孟子嘅告子上篇咧就提到啦。兩個小朋友向當時嘅棋王就叫弈秋去學捉棋嘅一個故事啊！有一個人呢，就終日就望窗發白日夢，密謀咧點樣可以彎弓射出邊個大鳥。但另一個咧就好專心聽老師嘅教導啦。正因為佢專心致志咧，所以兩個人嘅學習效果咧亦都高下立見嘅。點解頭先阿廖 Sir 所講咧話孔子啊覺得你偶爾玩下冇所謂，但係咧如果你學下點樣捉棋咧，就比你閒下就更加好啦。孟子其實有睇法咧都如出一轍嘅。係啊，其實孟子又孔子又好啦，都係正面評價弈棋嘅，因為佢都係訓練人嘅專心致志啦。不過你頭先講圍棋，亦都講咗象棋，而象棋最早出現咧就喺戰國啊呢個詞啊嘅出現啊，就意思咧就係象徵啲猛禽啊、魚獸之類嘅一啲博弈嚟嘅。咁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幾時開始啦？咁啊元代嘅僧人念常咧就話係神農氏啊已經有發明象棋噶啦。有啲咧就係話係軒轅皇帝好早嘅就話啦，象棋係兵器也，即係意思咧。軒轅皇帝咧以驅逐猛獸以為陣，咁咧跟住咧就去玩啲棋嘅。咁當然亦都有咩周武王伐紂嘅假託啊，呢啲多多少少咧都係一啲附會同埋傳說嚟嘅。不少學者都認為咧，其實係宋朝之後咧先有而家我哋見到嘅象棋嘅成形同埋平民化嘅開始嘅。哦，雖然就聽你咁講係宋朝先至有象棋啦，不過頭先講開好多呢啲傳說咧，好似話係咪有個皇帝咧就賭棋啊？
輸埋座山嘅喎，有個咁嘅古仔嘅喎，嗰座係咪華山啊？係好似係睇金庸小說裏邊都有呢一幕㗎嘛，係嘛？話說咧，華山除咗論劍之外咧，就最中意係落下棋噶啦。咁華山有個下棋亭嘅，大家下一次去咧，去東風嘅南邊咧，你會見得到嘅。佢是寫到博台嘅博弈台啊，咁啊非常之靚嘅。咁佢話咧嗰陣時咧，全真七子之一啊，王儲一咧都喺呢度咧捉過棋咁上下講嘅。咁啊，所謂博台或者係捉棋輸山嘅故事咧，傳說就話係宋太祖趙匡胤啦。咁啊，所以華山咧就從陳全老祖咧就玩棋啦。咁啊輸咗俾阿陳全嘅。咁之後咧就話華山咧就唔會再徵水，咁啊輸咗華山嘅呢一段傳說。咁當然啦，都係民間傳說居多噶啦。係，原來華山除咗論劍，仲會論棋，我都係第一次聽啊！咁歷史上咧，除咗宋太祖趙匡胤係中意捉棋之外咧，我都知道咧，仲有一個咧可以堪稱叫棋痴嘅喎，廖 Sir，仲要係同我同姓嘅，所以真係三分親啊！呢一位都三分有幸啦，曾文正公係咪啊？冇錯啦，咁啊近代影響深遠嘅人物不得不數到啊曾國藩啦，佢平生咧應該就兩大愛好嘅啫，一係讀書，二就係捉圍棋。講到捉圍棋，佢敢認佢自己係棋痴，相信無人都可以能及佢啦。因為咧，佢有三大個特點，就可以證實咧佢對呢個圍棋有幾痴迷。第一就係捉棋嘅盤數夠多，因為佢咧由青少年時期咧就已經中意捉圍棋噶啦。我哋點解會得到佢呢個信息呢？就係好彩曾國藩呢一個好勤力寫日記嘅人嚟嘅。透過佢嘅日記咧，我哋就知道佢嘅記錄咧，由道光21年開始，即係1841年啦。就經常咧，佢都會記低自己咧嗰個對弈嘅日記嘅。佢嘅圍棋嘅盤數啊，足足達到1300次。嗱，呢個講緊佢有記低啫，冇記低嘅恐怕都個數量都不止於此。可見咧，佢對捉棋咧真係樂此不疲。第二個特點咧就係佢隨身都帶住副圍棋嘅，無論走到去邊度咧，一得閒咧就會喂你廖 Sir，你捉翻盤，無論嗰個人識定唔識。僅僅係日記當中佢記載有名有姓嘅呢，就有50幾個，咁你可以話冇記載嘅係有幾多數量啦。第三個證明佢係棋痴嘅一個記錄呢，就係講緊佢呢係悶到啊，有時揾唔到對手，唔緊要，半夜度得盤棋意猶未盡都唔緊要，我自己同自己捉嚇，開個盤俾自己。無論係復盤又好啦，或者再檢視一下佢之前嘅棋局又好啦，總之呢。透過呢一個自己同自己嘅對弈呢，就可以細味一番頭先啲戰術究竟係咪有一啲仲可以改善咁樣樣？你話呢啲係咪叫棋痴呢？絕對係啦，咁佢亦都係出將入相嘅好代表，咁可能都係因為同佢捉棋捉得好叻有關。除咗讀書同埋捉棋呢，佢都係中意吸煙嘅。但係終其一生呢，佢戒到煙，但係戒唔到棋。你頭先講佢嘅日記呢，佢好有趣嘅，我好記得佢寫過幾次嘅就係，唉，我真係又犯病啦，又要捉棋啦。今日呢，只係官人圍棋啦。睇人啊，官人圍棋咧，我幾欲咧去代謀啊，即係幾好希望咧就代佢捉噶。哎呀，真係屢情屢犯啊，幾鬧極自己都係咁啊，真不是人，即係鬧自己真係唔係人嚟嘅。咁又有一次咧就係，哎呀，我幾月幾日咧又官圍棋一局啦。哎呀，何以為人呢？佢每次都係咁嘅，知道自己棋癮發作咧就懲戒自己唔好去，但係咧佢又不斷地咁做。咁但係我又覺得又冇乜所謂嘅，捉棋都畢竟咧係一件好嘅事，只要訓練腦筋啦，佢咁叻可能都同棋有關啊。不過我又記起咧，清朝仲有一位名臣係收復新疆嘅嗰位。啊，仲唔係左宗棠？我哋喺全乎一心嘅節目度介紹咗佢好多次。冇錯啦，咁咧有一個即係民間故事啊，呢個咧就有待大家考證啦。就係話咧左宗棠咧就與天下第一棋手嘅一個對弈嘅故事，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就話說咧，左宗棠有一次出征嘅途中啦，唔啦，有啲人話出征之前係咪收復新疆就唔知啦。咁啊，去到嗰個茅舍行軍嘅時候咧，見到有人大膽喺個橫額度寫天下第一棋手。喂，咁啊左大官就梗係即時興起，哇！你咁惡，我入去就同你連役3盤，結果咧踢館啊，佢哋係啦，佢踢館啦。咁啊，左宗棠咧3盤皆勝，咁佢就梗係興致勃勃啦，自信啊大增。佢話：你啊，將呢個匾額抌咗佢啦。咁啊，說罷咧就繼續揮軍而行啦。咁啊，打完仗回朝嘅時候又路過此處，咁佢又望望呢個茅舍呢個地方啫，竟然仲見得到。佢仲係擺住天下第一棋手嘅匾額，係咁大膽，梗係啦！佢又豈有此理啊！你輸得咁緊要，仲咁講，我入去又同你戰3局。咁今次咧，竟然左宗棠係3盤皆輸嘅。咁左宗棠就覺得好奇怪啦！喂，主人，點解會咁嘅？
咁啊，主人不慌不忙咁答啦。上一次你有軍務在身，要率兵打仗，我梗係唔能夠挫你銳氣啦。而家你已經得勝歸來，咁我當然全力以赴，當仁不讓，梗係贏翻嚟啦。因為我真係高企過你啊嘛。咁所以咧，左宗棠就恍然大悟，就面有愧色啦，對佢咧極為佩服，就稱佢為真係天下第一棋手啦。我仲以為咧喺左宗棠咧去打仗期間呢，呢一位天下第一棋手因為唔忿氣嘅關係咧，利用嗰段時間咧就操練佢嘅棋盤，所以能夠反敗為勝添。原來唔係嘅，係真高手嚟嘅。係真高手嚟嘅。文化縱橫遊，張晉浩。佛教由東漢時期傳入中國之後咧，就開始同一啲中國嘅傳統文化互相融合，其中一個就係圍棋啦。嗱，圍棋咧喺佛門入邊可以話係流傳甚廣噶，亦都成為出家人嘅生活一部分之一。而喺圍棋嘅歷史上，唔同嘅朝代，例如隋唐啦、五代去到宋元明清咧，都有一啲出名嘅棋僧噶。棋僧即係會捉圍棋嘅出家人，而當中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就係鳩摩羅什啦。相傳鳩摩羅什捉棋好勁噶，根據一啲記載咧，佢同人捉棋嗰陣時咧，可以話係起子空處，皆作龍鳳形。意思即係點啊？意思即係話佢將人哋啲棋食晒之後啊，棋盤上面係會出現龍或者鳳嘅圖案，哇，真係不得了啊！而除咗捉棋之外咧，鳩摩羅什亦都係位好偉大嘅佛經翻譯家。佢出生喺龜茲國，東晉時期咧係屬於西域36國之一。根據一啲傳說啦，佢半歲已經開始識講嘢，3歲就認字，5歲就飽覽群書，7歲嘅時候啊，仲跟佢阿媽出家學習佛法，號稱日誦千偈嘅。佢阿媽咧後尾仲帶佢遊學印度，揾唔同嘅名師去學習研修佛法。後來咧，鳩摩羅什輾轉嚟到長安啦。其實當時中國咧已經有一啲嘅漢譯佛經嘅啦，不過就唔係太流暢，亦都唔係太廣為人知。於是鳩摩羅什咧就主持咗歷史上最大嘅佛教翻譯場。喺呢個翻譯場入邊咧，有好多唔同版本啦、唔同文字嘅經文，係需要好多嘅流程先可以翻譯成功嘅。嗱，不過鳩摩羅什啱啱聽到啦，佢半歲識講嘢，3歲識認字，5歲就飽覽群書，所以鳩摩羅什咧對於中文字咧都係非常之了如指掌嘅。再加上博學多才啦，所以佢翻譯出嚟嘅佛經，例如《金剛經》同埋《心經》咧，後尾都成為一啲好出名嘅經文。而且一啲成語，例如大千世界啦、一塵不染、天花亂墜、想入非非，呢啲嘅4字成語咧，其實都係由佢翻譯而嚟噶。廖順熙、曾嘉敏主持《似是古人來》。咁啊，頭先啱啱就講到左宗棠就係捉象棋啦。對於象棋呢，我同爸爸對弈咗咁耐都有個疑問，但係佢解唔通我嘅，就係明明咧呢一個象棋頭先講係宋朝嘅產物嚟噶嘛，點解喺嗰個棋盤上面係會寫住中間嗰條係楚河漢界嘅呢？話明楚河同埋漢界應該係劉邦同埋項羽嘅楚漢相爭先係㗎噃。哇！你真係睇得好仔細喎，冇錯啊！《史記·項羽本紀》我哋細個都讀啦，係咪啊？漢王乃與漢約啊嘛，就中分天下。咁啊，鴻溝啊，以西就漢啦，鴻溝以東咧就為楚啦。所以而家你啲人話有鴻溝啊，即係有隔膜咧，就係咁樣而嚟嘅。係。所以咧，象棋嘅棋盤上咧，講緊敵我雙方嘅對立咧，就用咗楚河同漢界嚟分啫。原來係有段古，我仲以為咧大家貪方便或者即係有古意咁，所以就好離譜咁樣就當嗰條界線叫楚河漢界咁樣。你啱啱講嘅離譜都係捉棋嘅術語嚟㗎喎。係咩？我以為係彈琴彈到走晒音嗰啲先叫離譜添啊！係啊，一般捉棋尤其係新手，我哋呢啲咁啦，都係跟譜而行啊嘛，即係我哋練書畫都係㗎，都係跟住啲字譜啊，係咪畫帖而行㗎？咁咧就係靠譜背譜，即係跟住流行嘅走法去點樣行嘅。
如果你行下唔跟嘅，咁叫脫譜啦，或者離開個譜咧。咁但係呢啲離開嘅譜，如果你係高手嘅話咧，呢啲離譜咧就最難放，係最犀利噶啦。咁所以學棋似乎同即係其他技藝都一樣喎，好似頭先提啦，我哋學書法啦，我哋要臨帖啦，要睇譜啦。學琴又係一樣喎，你唔靠譜就真係離譜啦。冇錯啦，學每樣技藝都要經過呢啲冇譜、跟譜同埋脫譜嘅3個階段㗎。所謂冇譜咧，即係指學習去到最自由嘅狀態，可能係好高水平，當然都可能係好低水平啦，係嘛？咁跟譜咧就係跟高手走咯，吸收前人同高手嘅經驗，有理論、有規則，係模仿同實踐嘅重要階段嚟嘅。譬如初學者我哋都睇過嗰啲咩梅花譜啊，咩三仙煉丹啊，三把手殘譜殺着啊，咁呢啲我諗一聽咧，啲棋嘅高手一定知㗎。係，所以我哋好似我咁樣啦，繼續練書法都唯有係一筆一撇，盡量模仿就係呢個跟譜嘅階段先啦。幾時可以有個大作呢？希望有一日呢，我可以呢心中有譜，然後表現出無譜呢，咁啊證明我已經提升咗一個新嘅階段啊！咁你好犀利啦，要離譜而自成一家，咁真係好難啦。連王羲之都要詞水盡墨，咁啊談何容易呢？不過好可惜嘅就係我身邊大部分呢都係未做跟譜呢，就好想離譜嘅人噶啦。咁嗰個結果咧都係離晒大譜，次次咧都係馬後炮，然後咧就要我收拾殘局啦。殘局咧我就知道咧都係呢啲嘅同有棋有關嘅術語嚟嘅吓。一般棋局咧呢啲我有睇，因為我爸爸成日教我咧電腦而家係用呢個app 咧已經可以對譯啊。開局、中局同埋殘局有3個部分嘅。你個開局開得好，中局咧你就容易啲開展。中局咧就係指咩咧？脫離咗開局嗰個階段，進入咗咧你哋中段咧嗰啲雙方喺度角力啊、廝殺啊嗰啲咁嘅階段啦。大部分嘅勝負咧都係喺個中局嗰度咧，就基本上已經可以定生死噶啦。好啦，以象棋嚟講啊，到啦你捉棋捉到咧俾人食晒你雙車啊，得翻啲馬、炮、卒仔，咁啊就係考驗你殘局嘅控場嘅功夫啦。因為你已經得翻一啲唔係最強嘅兵馬嘅時候，你究竟點樣可以收拾呢個殘局呢？咁啊，根據我對象棋嘅認識啦，一般嚟講呢，相對於有車之局，殘局呢係冇得快攻嘅，係更加考你嘅耐性嘅。因為呢，你要用你手上嘅僅餘嘅呢啲嘅資源呢，去打翻贏對方呢，係難中之難嘅。咁我諗廖 Sir 你都應該係一個收拾殘局嘅高手啦。專頭先就話幫啲離晒大譜嘅人咧收呢個爛攤子。嗱，我當你係讚美嚟㗎，係絕對係。至於馬後炮咧，都係象棋一招嘅殺着嚟㗎。尤其係初學者好中意用嘅。顧名思義，炮嘅主要位置咧就放喺馬嘅後邊。如果冇牽制到隻帥將移動嘅馬作為炮架咧，嗰個炮起唔到作用噶嘛。即係你前面一定要有嚿嘢，你先可以飛個炮出去食到人噶嘛。所以馬後炮就係咁咧，就比喻啲事情都未解決或者冇意見嘅人，但係咧等到解決咗之後咧，就講到頭頭是道、高談闊論。咁人們咧一般就以去樹後孔明就比喻馬後炮啦。不過我成日都教咗學生嘅，寧願做卒唔好做帥啊！你點解咧？將軍先最大，卒仔係最細噶噃。係啊，帥有咩用啫？你成日要靠人保護，困喺個格仔度，所以你幾衰都好啦，你都係會衰老嘅。卒仔就唔同啦，只進不退，勇往直前。你成功搶灘對岸嘅話咧，直頭就卒仔過河當車使，一步一步穩打穩紮，總好過飛象過河，士急就馬行田啦。啱嘅，咁聽落咧又有一個道理啦，即係寧願一絲進啊！無論你盤棋有幾難，你都係要闖過去嘅。你要即係打贏對方，你一定要係食到對方嘅將軍噶嘛。但係咧最緊要就謹慎行事，有耐性，一步一步行。最怕你咧就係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咁就搞唔掂啦。正所謂咧，世事如棋就局局新。千祈唔好太認真嚇，輸咗最多再嚟過，屢敗屢戰。正如咧，我哋訓練我哋自己嘅嗰啲棋術咧，其實都要經過好多次呢個失敗乃成功之母嘅經歷，所以勝負咧其實係兵家常事嚟嘅啫。冇錯，睇如人生都一樣啫。人生每個小階段就好似一個小棋局咁啊，係嘛？勝負係等閒事，得失咧就平常心，失敗咯咪取教訓咯。來日你仲可以展風雲噶，所以好好地捉自己嗰盤勝不驕敗不餒，開開心心嘅棋局。